諗住做 Silver Mix，停一停，睇咗呢條片先。近呢幾年好興 Silver Mix 微針射頻，一部機可以針對多種皮膚嘅問題，收毛孔啦、緊緻提升啦、改善膚質變正啲啦，仲可以改善埋荷爾蒙斑凹凸洞添，一機多功能。我哋已經用咗 Silver Mix 超過2年啦，但係好多消費者都唔知道啊 ，Silver Mix 打眼皮咧可能有呢個安全性風險嘅。出邊好多行內人係唔會戴眼套，就咁樣用 Silver Mix 呢個針頭直接打落眼皮嘅。正常嚟講，微針射頻係唔可以咁樣打眼皮嘅，所以我都好擔心呢個安全性問題。亦因為係咁樣，我喺試呢部機嗰陣時咧，就已經問過代理呢個問題啦。喂，咁樣打係咪真係安全啊？當時代理係咁樣同我講，美國一路都係咁打啦，打咗好多個案都冇問題喎。我再追問有冇研究報告證明呢個打法係安全嘅咧？佢咁樣答我，冇研究報告係證明安全。我唔會好武斷話呢個打法一定好危險，但我有一樣嘢係好清楚，客人信任我哋係信任我哋嘅專業同埋判斷。我哋講一句得，客人就會信我哋嘅啦，就係呢份嘅責任重過千金。所以我哋打呢部機之前咧，會俾客人知道有呢個不確定性風險，由客人自己選擇打唔打眼皮。我覺得呢個做法先至係負責任、專業應有嘅做法。如果大家想揾一間真正用心幫你做 Silver Mix 嘅公司，歡迎隨時聯絡我哋。